Hello，大家好，神車話今日我會玩全民槍戰。我之前都講咗啦，我今日會玩躲貓貓嘅，期待已久嘅躲貓貓模式終於嚟啦！大更新完咗之後有躲貓貓，好啦，今日即係睇笑啦，唔好咁戇居喺度講咁多嘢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玩躲貓貓遊戲。自從嗰支槍之後真係超好用，好啦，躲貓貓可惜冇得用呢啲槍啦。躲貓貓而家咧佢場地係咁樣嘅，有躲貓貓專線1、躲貓貓專線2，睇同埋有啲準備中啊、準備中啊呢啲幾型。廢棄工廠都係躲貓貓咩？唔係喎，原來唔係添。係啊，呢個搞掂入去，快啲啦，搵多啲人啦。好啦，我又邀請下我啲隊伍先。哇，幾勁啊！我哋啲人，哇，好似滿咗啦噃，唔緊要啦。喂，房主啊，咁低 level，我好想踢你出去，可唔可以啊？可唔可以啊？房主退咗啦噃，房主做咗嗰個啦噃，搞掂。OK，let's go。話俾大家聽，躲貓貓點玩先？總共係有5鋪嘅。每一次咧，你哋都會有一次機會做搜索者。見唔見到我哋啲時間啊？準備時間有20幾，冇話好多。知唔知點解要20幾秒咧？係俾嗰啲嘢咧匿埋嘅。大師卡係乜嘢嚟嘅咧？大師卡咧，我冇大師卡喎。大師卡要100粒鑽石嚟買啲大師卡，咁佢哋匿埋嗰時都可以有好啲嘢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每次匿埋嗰嗱仲有時間剩係嘛？其實而家好無聊嘅。SAR 咯，我本來都諗住買，不過太多衝鋒槍啦，太多步槍啦，所以諗住買啲勁嘢，買啲咁。哇，喐緊嘅嘢，我喐緊嘅嘢啊！我死你死啊你死！你射唔到。First blood 係啦，躲貓貓就係咁嘅，人哋會匿埋咗啦。其實玩呢個遊戲嘅秘訣咧，就係要背晒嗰啲嘢，咁就冇事啦。其實都有幾個秘訣嘅，如果係條蕉嘅話咧，可惜啦，而家我冇晒鑽石，我唔知大家有冇鑽石。有鑽石嘅話，我就可以變條蕉俾大家睇。其實咧，一開始好似老虎機咁嘅，會有3嚿嘢出嚟咗嚟啦，然之後就會叫我哋去，係啊，呢個唔係。點解有啲奸笑咧？就係你到匿埋嗰陣時咧，就可以有啲奸笑，就可以俾你撳奸笑嘅嘢啦。咁你可以恥笑嗰啲搜索者啦，我就係搜索者啦，又有奸笑啦嚇，哎呀，同埋見唔見到我啲血咧？每射一下咧係會扣血啊，因為費事你無限射咧。當最後嗰50秒裡面就有瘋狂時間，就可以無限咁樣射，就係超正。喂，掛機神人，哦唔係掛機，原來拎機啫。我哋要揾下有咩係不同嘅地方。呢度定？其實咧有2間呢啲房嘅，我都一開始都我見到個路牌喐緊喎，頭先見唔見到啊？你哋 double kill， 頭先見到個路牌喐緊，你哋見唔見到啊？我真係見到個路牌喐緊嘅喎，頭先係咪黐線嘅喐緊？真係見到個路牌喐緊喎，係咪？有冇先？入邊有冇嘅？係冇嘅呢張凳。人哋好中意匿埋喺呢度啦，入邊嘅地方嘅。最後50秒就係瘋狂時1，你哋可以有大師卡，俾鑽石嗰啲就有啲勁嘢啦。好嘈啊！哇，咁都得喎，瘋狂時1。而家我呢邊 RPD 啦，大師卡嘅話，頭先見到有 feel 到，哇，勁抽啊，5連殺。
喂，真係見到飛哦，stop 噃，6連殺啦，幾勁抽啊！仲有15秒，亂射！哇！使唔使咁苦碌啊我？7 Q 喎，係啦。呢張氈呢，話俾大家聽點樣玩。呢張氈個秘就外掛神器，知唔知係咩叫外掛呢？外掛我等一陣話俾大家聽咩叫外掛啦，你哋一定會唔知道咩叫外掛。外掛就係你哋人哋嗰手術者係點都揾我唔到，哎呀卡住啦，不好啊，卡住啦！卡住啦！其實呢支氈啊，一間少啦，撳右手邊嗰個掣，上級。其實張氈呢好難控制嘅。呢度，上去。呢個位，脫離攝影機。大家見唔見到我呢個位啊？係咪超勁抽啊？同埋呢，佢人哋又變身呢嚿嘢呢，酒瓶呢，打一陣呢，佢係第二次變身嗰陣時，佢會入咗個箱嘅，係超勁抽嘅呢個，好勁。不過可惜啦，佢 SD 啦佢。不要 Q me！哎呀，俾人哋掛咗添。唉，呢個樹木啊，呢個嘢啊，可以睇下唔同嘅嘢，不過呢，好難會轉翻。喂，垃圾桶，咁大個垃圾桶都見唔到啊！你真係放喺度啊？你真係放喺度啊？咁都冇人見到你？再次，拉過你，咁勁抽，咁都俾人見唔到。第二次變身呢，就係去到1分40秒嗰陣時呢，人哋會再次抽獎啦。喂，SD，哇！呢個流油，哇！咁大粒嘢，8分幾鐘啦。哇！喺間屋裏面有架雜貨車，好勁抽喎，好佩服喎！快啲死佢算啦！喺間屋有架雜貨車，哇！唔使咁明添嘛，剩翻一個啫，剩翻個桶。其實咁大碌嘢呢都好難控制嘅。瘋狂時刻，人哋狂跟我 RPD 喺度瞄人。佢而家望住呢度好驚。喂，有人喎，頭先見唔見到？喂 Stewart， 射佢啦！射佢啊！哦，死咗啦！佢死咗啦！又係地氈，搵樣新嘢玩下先。早知要地氈啦，唉，張台好難匿喎，有啲阻埞啦。呢個位好唔好呢？睇下啲角度啱唔啱先，係好靚嘅，完美遮掩，好靚啊！係咪好靚呢？死人嘅！哇！你咁都見唔到，可能佢真係以為我係匿埋得太勁啦。
First Blood 愛國神人，周圍開槍。其實呢，我哋可以追蹤下人哋，睇下人哋係點先。喂，你啲咪都喺邊啊？哇！勁抽！哇咁多！哇你粒木頭，喂使唔使咁明顯啊你？喂木頭，放腦中間都得嘅你。喂呢個仲勁抽添，放成嚿嘢喺度。你個水喉都算 OK 啦，唉。哇！成嚿木頭放喺度，我都唔知呢班人係咪黐線。追蹤下佢哋先。哇！我死啦！我要死啦！唉，死咗啦！我唔可以俾個 like 你嘅，呢個俾個 like 嘅。哦，SD。有車胎咯。咁你咧？哇！雜貨車。我想睇下雜貨車點樣嚟。勁抽！就分勁抽，點分一個啫？我唔信你會贏咯。第一就我俾你睇一啲外掛神嘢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喐得幾喐呢？佢會累咗落嚟呢度。好搞笑。唔好意思，畢咗機啊！係啊，我試下搞唔搞到先。搞啲掣得唔得嘅？如果撳得幾撳嘅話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扣緊血喎佢。Oh yeah！攞12分鐘啦，好多啊！我肯定唔會變架垃圾車。喂，有冇搞錯？兩次都係垃圾車。我想知道點樣匿咯架垃圾車。好大粒啊！垃圾車。睇嚟要畀大家啲神技睇下啦。冇時間啦！冇時間！一定要中間嗰架掂到嗰條梯先可以玩到。我而家就好似頭先喐緊嘅垃圾車咁。搞掂 ，fit 晒。幾靚。嗰人死咗。哇！其實呢啲呢，呢啲布可以攏埋一齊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唉，畀個 like 你啊！唉，見唔見到啊？撳個掣就會真係唔見咗。有少少筆，呢樣嘢係可以再做好啲。剩返呢兩粒嘢，桶個 bucket，你匿埋咗喺邊啊？想問。哦，呢度啊。係啦，又有啲筆筆地，不過佢放咗喺度死咗，所以呢嚿嘢佢要變身啊！唉，大領啦！
唉，變咗油桶喎。匿埋喺度 ，good 啊 ，good。佢會撈你之前個位咯，之前復活嘅位，所以呢樣嘢唔係覺得做得太好。不過佢死就死咗啦。同埋搜索者呢，只會做一次，今次唔好再畀我變到垃圾桶，我會嬲㗎。唔係咁啊，兩次都係垃圾桶。算啦，為咗好玩啲，我變塊布畀大家睇下，又要用我啲鑽石，唉，冇錢嚟嘅，好窮。匿埋喺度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似唔係太好。O 唔 OK 呢？你話？好似唔係太 OK。靚晒。我又試下先。兩嚿嘢，兩粒車胎。幾勁啊我！睇下有冇啲更加好可以匿嘅地方。我勸你就唔好攞散彈啦，你好容易冇血㗎你。哦 SD。哦 SD。我畀個 like 你。不知不覺已經拍咗好耐片。唉，又死啦，慘啊！有啲唔好意思大家。退出咗戰鬥，可能嫌太悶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幾好玩啊！再次變身，再次變身。你係咪喐緊啊？你做咩唔喐啊 ？What you doing？嗱，垃圾箱嘅話，你 SD 嚟，你知啦。整返條石柱，正義大俠。條柱好麻煩，唉，死緊啦佢。瘋狂時刻都唔使。好啦，話咁快已經拍咗5節啦。匿埋嗰個者呢係永遠都冇可能贏嘅，唔係今次啲技術渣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就 like 我啊，又有槍喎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就 like 我啊，或者訂閱我好啦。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